好，咁我餘下落嚟嘅時間咧，就由我咧同大家講釋一下呢番關於科研上面點樣去了解運動創傷啊。咁我首先自我介紹先，我叫莫家明，咁我嚟自咧香港中文大學表現學科創傷學系嘅研究部門嘅。咁我本身咧我就係工程學系嘅學生啦，咁從而咧我哋就對運動創傷同運動醫學咧好有興趣。而點樣可以將我嘅專業同埋個興趣 combine 埋一齊咧？就係利用我工程方面嘅知識啦，就點樣去研究呢個運動創傷嘅預防。好啦，我哋要知道我哋要預防一個運動創傷，首先要知道佢嘅原因。咁個原因最直接咧，就係了解創傷嘅時間究竟係發生咩事咧？我嘅身體嘅關節係受到啲邊類型嘅外在因素影響而導致個創傷嘅咧？好啦，大家見到啦，呢一個係一個好典型啊，喺足球上面飛鏟而導致一個踝關節嘅骨折。咁呢個咧係就好直接啦，個原因就係一個外在嘅力，一個飛鏟鏟落去腳嘅外側而導致有骨折。咁但係可以見到啦，呢度應該有個明顯嘅變形啊。但係咁有好多情況咧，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嘅。就譬如一個膊頭上邊嘅一個勞損或者係受傷，受傷主嚟講咧，可以分為兩大嘅類型，一就係急性，我哋叫 acute；另外一個分類咧就係叫做過度使用 overuse。而 acute 咧就係話同一個單一嘅動作而導致咧，我哋叫劇痛啦，我哋關節或結構嘅損傷，我哋唔能夠再繼續呢個比賽㗎啦，或者運動嘅，我哋有一個叫 acute 一個急性嘅創傷。另外一個情況啦，譬如我哋嘅跑步室，又或者我哋扁平足咁嘅情況啦，呢啲係一啲過度使用嘅問題，即係話一個動作能夠咧令到你有一個即時嘅創傷，但係呢個動作不斷咁去重複嘅話咧，就會導致一個創傷，你又唔能夠去做繼續呢個運動啦或者動作啦。而咧同樣嘅問題啦，就譬如膊頭嘅問題，係可以有受住呢兩個唔同嘅情況而發生嘅喎。就好似左邊嘅運動員咁樣啦，佢當佢喺手球想做一個投射嘅動作，而對手咧就掹住佢嘅手踭，咁而導致一個拉親佢膊頭。呢一個係一個 acute 嘅 injury， 急性嘅 injury。但係如果隔離啦，我哋右邊嘅運動員啦，佢做一個動作，佢冇人阻佢嘅，冇個外力，但係當個動作佢不斷去做，而且佢又冇足夠嘅休息，又或者個動作咧有輕微嘅偏差，令到佢嘅韌帶啊或者係骨咧有啲損傷嘅話咧，咁就會導致一個過度使用嘅問題。所以話咧，同樣嘅body part 或者嘅部位嘅損傷咧，問題可以係嚟自急性啦，又話可以嚟自一個過度使用。咁而呢一個啦，同樣嘅動作亦都可能會導致唔同嘅結果嘅喎。一個係一個好正常或者好常見喺足球上面，佢爭頂頭槌咧，手踭可能會壓大家，壓對方話攞位啦，係嘛？但係如果太高嘅情況下咧，佢就會撞到對方嘅頭啦。咁而如果大家有留意足球嘅話咧，喺2010年咧 FIFA 國際奧委會咧，佢已經國際足協咧，佢已經將呢個 high elbow 嘅動作咧，為一個即時紅牌趕出場嘅動作，主要咧係為咗去保障球員嘅受傷，或者保障球員嘅安全，避免佢受傷嘅。咁好啦，如果呢個動作大家會覺得會導致咩受傷咧？輕則嘅可能擦傷啦、撞瘀啦。重則咧可能會腦震盪嘅喎，係嘛？所以話啦，如同一個動作，但係咧佢哋做出嚟嘅結果咧，可以係輕，可以係重嘅，但係呢個動作一定要避免。如果我哋從我哋啱啱睇完嘅兩個急性創傷嘅例子啦，好啦，而家我哋睇一個 overuse injury 啦，過度使用嘅創傷。呢個有8位唔同運動員嘅跑姿。大家覺得邊一個運動員係最有機會有關節問題咧，尤其是膝關節嘅咧？好，我哋可以睇下下邊左邊第2秒我數埋嚟嘅呢位女士應該係，佢每一步嘅時候咧，膝關節都會掂一掂嘅。好啦，咁因為我哋咧膝關節最基
本嘅動作咧，就係伸同埋屈。如果佢每一步個膝關節都向內移嘅話咧，其實就已經對膝關節嘅裏邊嘅韌帶咧有啲不必要或者係唔能夠承受嘅一啲壓力。而呢個動作咧不斷咁去重複嘅話咧，就會令到佢內側嘅韌帶啦，甚至係半月板咧都會有一啲損傷嘅。好啦，但係呢個損傷咧未必係同一個單動作就會造成，但係經過可能要參加馬拉松啦，不斷咁去預備咧，不斷去訓練咧，咁呢個問題就會浮現。或者我哋睇下右邊呢位朋友啦，佢腳比較粗壯喎，佢可能咧係一個身體重比較重嘅人啦，比較高比較大人啦。咁而每一步咧，佢膝關節所承受嘅壓力咧，亦都會大啲。咁如果佢要注意咁樣咧，就係注意佢每一步佢個訓練量啦，同埋佢個步態啦，去避免咧個膝關節有一個長時間嘅負荷壓力，導致一個勞損性嘅問題。咁好啦，咁所以話啦，我哋由呢個用肉眼睇啦，我哋嘅 visual inspection 其實都可以睇到一啲證據或者一啲顯示，就話某類型嘅運動員嘅動作咧係有可能會有一個勞損性嘅問題啦，或者過度使用。好啦，我再睇一啲嗰個最要了解運動創傷最直接嘅方法就係睇受傷嘅發生啦。嗱，呢一個咧係一個網球左腳拗柴關節扭傷嘅個案啦。好，大家睇睇啊，佢做一個向前踏步諗住接波嘅情況下，佢左腳嘅腳腕失去平衡，而家做一個內翻嘅動作。咁呢個咧都好常見，我哋叫拗柴，係嘛？我哋叫拗柴。有冇人係未拗過柴嘅喺度？我係嘛？係有位朋友未拗柴，好好彩啊！咁拗柴咧都好常見嘅運動創傷啦。咁佢復康嘅時間咧都會係長啦，同埋都係幾麻煩，因為你拗柴之後咧，你唔能夠行路啊，行路嘅時候就好痛苦。同埋咧，你要復康嘅話，你要做一啲譬如平衡板嘅動作啊，咁樣去提升翻你個肢體平衡。好啦，我哋有一啲科研嘅方法啦，我哋將因為我哋要將嗰個關節嘅角度量化，係嘛？量化，知道佢個旋轉角度啦、速度啦，從而先至可以有多啲資料，睇下我哋點樣去預防呢一個運動創傷。咁我哋用一個圖像分析技術咧。將我哋一啲我哋啲電腦嘅模擬系統咧，放咗喺個圖像上邊，而從而可以了解到骨裏邊嘅角度啊轉變啦，同埋甚至可以壓力都可以做到。咁就係我哋圖像即係顯示嘅。好啦，咁啱係睇到啦，踝關節扭傷或者拗柴啦，呢個動作好明顯嘅。但係前十字韌帶啲受傷，大家有冇概念知道係點樣發生嘅咧？其實講緊前十字韌帶咧，其實就喺度我圖上邊中間一條小腿韌帶啦。佢咧係由大腿骨嘅後方連接住脛骨、小腿骨嘅前方，去限制住小腿向前嘅一個移動啦。而且你可以睇到啦，佢有少少斜斜地嘅，即係佢咧亦都係去穩定住膝關節嘅穩定性。除咗即係總嚟講，除咗佢膝關節可以保持住小腿唔會向前褪之外咧。我哋喺啲旋轉嘅動作、平衡動作咧，佢都有穩定性嘅作用。好啦，呢一個動態嘅顯示啦。見到當我哋個膝關節一屈埋嘅情況下咧，我個前十字韌帶咧就會拉扯住啦。而你見到咧，佢斜斜地嘅動作咧，就顯示到佢會穩定住膝關節嘅轉穩定性。好啦，咁你哋會問啦。前十字韌帶受傷，咁其實重唔重要咧？拗柴我就會話會扭傷一段時間，之後可能我做翻即個復康嘅問題又唔會太大啊。咁前十字韌帶如果係斷咗嘅話咧，咁好有可能咧都需要做一個前十字韌帶嘅重建手術，去維持翻膝關節穩定性啦。因為如果個穩定性不足嘅話咧，唔單止我哋平時跑步做唔到，我哋甚至咧日常生活落樓梯咧都會覺得個膝關節鬆鬆地咁樣，咁所以都係有個影響喺度啦。咁而咧我有科研性已經驗證咗啦。如果前十字韌帶重建咗之後，
O'Reilly 喺10至15年咧都有一個退化性關節炎嘅發生，即係話前十字韌帶受傷咧，唔單止係一個短期性導致你膝關節穩定性嘅下降啦，而喺長時間10至15年之後咧，亦都會誘發一個退化性關節炎，影響你嗰陣時嘅一個行動。咁所以咧，預防前十字韌帶受傷咧係非常之重要嘅。而我哋咧暫時咧未係好明確知道究竟佢點樣發生。好，以下落嚟咧，我就話俾大家，我哋用科研嘅方法去了解佢嘅運動嘅受傷機制啦。我哋就首先知道啦，原來咧男女係有別嘅。女性運動員咧，佢發生前十字韌帶扭傷或者受傷機會咧係大過男性嘅。咁主要原因咧有兩個啦，一就係我哋個喺運動嘅比賽成績情況下咧，係個力度係好激烈嘅，而女性運動員嘅肌肉能力量咧係比較弱，所以佢控制膝關節嘅穩定性動作咧係相對弱少少啦。而且咧女性咧天生咧佢嘅盆都係比較闊嘅，所以咧就會導致佢嘅膝關節向內移嘅機會咧就會大少少啦。如果你有留意話，有陣時你會見到喺街上面嘅女士啦，佢哋嘅腳可能都係咁樣，係天生㗎嘛。咁所以咧，佢哋好有可能佢哋嘅關節咧向內移咧，影響到佢哋嘅機能，或者會影響到佢哋會增加到佢哋前十字韌帶受傷嘅風險。好啦，我哋睇一睇啱啱一個前十字韌帶受傷嘅個案，你哋睇一睇究竟中間發生咗咩事啊？呢個係個挪威女子足球發現咗嘅。白衫啱啱跌低呢位女球員就已經斷咗嘅已經整斷咗嘅前十字韌帶啦。呢一個角度好遠啦，我哋換咗角度近少少睇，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當佢右腳一攤出去想攞對方個波嘅時候，其實已經嗰刻啪已經整傷咗佢前十字韌帶。一個咁微細嘅動作，同埋呢個動作佢都做過好多次啦。職業運動員點解呢個動作會直接斷咗佢 ACL 咧？好啦，但係我哋從一個個案，我哋唔能夠總括咁樣去做一個總結嘅。我再睇多啲其他個案喎。呢個手球運動員留意啦，佢落地嘅左腳一下，有冇發現共通點啊？佢落地嗰時候都係腳內側落地啦，膝關節向下墜嘅喎，係嘛？就係呢一刻，佢又整親到佢嘅前十字韌帶啦。另一個個案，同樣都係女子手球，咁女子手球咧好多啲轉向同埋啲踏步嘅動作啦，咁所以 ACL 咧佢即係前十字韌帶受傷嘅數量咧都大，非常之大。好，同樣情況啦，運動員嘅左腳。佢一個踏步一落去嘅情況下，用腳嘅內側着地，膝關節向下沉，都整親佢嘅前十字韌帶。我女仔咁，男仔係咪真係會發生咧？我哋睇下男仔一個。哇！呢個籃球呢個係一個發生喺美國啦，佢大學嘅籃球比賽，佢咧就一個熱身嘅情況嘅時候，佢好信心啦。今日好似狀態幾好喎，射入樽先。一個樽左腳一落地嘅情況下，個壓力太大，而膝關節嘅控制做得唔好，佢就將喺同樣咯喎，佢個膝關節向外移，又整斷咗佢嘅前十字韌帶，就係呢一下。咁外國啫，咁香港有冇個案咧？咁呢個係我哋香港其中一個武術嘅運動員啦。如果你有留意嘅話，佢係姓鄭嘅。咁而咧，佢有一個動作又係一樣啦。佢高空嘅旋轉，然後佢左腳右腳一落地內側，膝頭哥向下沉，亦都係導致佢前十字韌帶受傷。我發現原來佢哋所有嘅動作咧，都一個連貫性嘅喎，就係佢嘅外腳嘅內側着地，由膝頭哥向下沉。咁我哋點樣可以做一個好綜合嘅分析咧？咁我哋利用我啱啱講嘅一個圖像分析技術啦，喺一個受傷嘅情況下，然後將我哋嘅圖像擺落去膝關節嘅嗰個圖像入邊，所以有膝關節嘅度數角度。咁啱啱留意啦，我哋話總括用我哋嘅眼去觀察，
全部都係咩咧？全部都係個膝關節向內移。咁發現啦，我哋呢個喺嗰個史設度咧，我哋有一個髖關節嘅一個角度嘅轉變啦，個膝關節嘅角度轉變。咁發現啦，原來突然間我哋見到一個向下沉嘅一個轉變咧，其實就係代表咗膝關節向內移呢個現象啦。而且除咗向內移之外咧，原來膝關節仲有一個旋轉添，向外旋轉添。即係話我哋喺其實我哋嘅科研啦，喺一個圖像分析技術裏邊咧，可以好準確咁樣量化到膝關節佢一個向內移嘅動作啦，同埋個小腿骨向外轉嘅動作。咁即係話啦，原來我哋知道呢啲資料之後咧，就要用呢啲資料去防止一個動作嘅發生。咁點樣可以防止呢個動作發生咧？我哋用得好原來咧，我發現啦，呢一個動作咧，唔單止係膝關節嘅，原來我哋向上睇有髖關節嘅向內轉啦，同埋有踝關節嘅向外反。即係話我哋同一時間咧，要控制住我哋嘅髖關節、膝關節，而咧可以去幫到我哋嘅踝關節，咁樣幫到我哋嘅膝關節咧，保持呢個直線，而避免一個向內移，威脅到我哋嘅前十字韌帶。咁我哋可以用一啲好簡單嘅一啲平台跳躍落地嘅姿勢嘅測試啦。咁呢個運動員咧，佢就喺後邊個跳躍台上邊咧，就跳落地下。咁而喺落地嘅瞬間咧，我可以睇到個膝關節有個向內移啦。喺熒光幕嘅右邊，一位運動員咧，佢嘅膝關節咧係算係非常之健康嘅，即係好似一個直線。但係睇下左邊，個膝頭哥已經黐埋咗啦。我哋計呢條角度，呢個角度咧，我哋叫 Q angle。如果 Q angle 大咧，就證明佢受傷嘅風險咧就會相對大啲。咁而根據呢啲資料咧，咁我哋FIFA 啦，佢哋足協咧，就將呢類型嘅資料咧，就將佢就整合，然後咧就派發俾所有運動員啦，同埋佢哋嘅教練。咁佢哋咧就話啦，只要將我哋呢個係個喺足球上面好常見嘅轉向動作啦。咁當轉向動作嘅時間，膝關節要保持向前嘅，如果向內咧，就係一個錯誤嘅動作，不斷咁樣灌輸俾教練同埋個足球員，同埋一種單腿下蹲嘅動作咧，仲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測試。就譬如係啦，如果我哋正確嘅話咧，膝關節同埋踝關節或者腳趾尖咧係保持直線嘅。如果係唔正確嘅情況下咧，或者表現較差咧，你見到啦，腳趾公咧向外轉，就正係我啱啱所講啦，小腿向外轉呢個高風險嘅動作。而呢個口號式嘅咧，我哋可以話係叫 knee over toes。點樣佢啲 knee over toes咧？就將我哋將個單腿下蹲嘅情況下啦，我哋嘅膝關節永遠都係喺我哋嘅腳趾公上邊嘅。我哋要避免佢向內或者向外。knee over toes 呢個口號。咁如果在座有老師或者有運動愛好者甚至係教練嘅話咧，可以將呢一個信息帶翻去俾你嘅運動學生，而咧可以提升佢哋膝關節嘅穩定性啦，避免前十字韌帶受傷。咁啱啱喺過去嗰20分鐘咧，就顯示咗大家就顯示咗點解我哋從一個臨床嘅問題啦，前十字韌帶，然後我哋利用一啲科研嘅技術、圖像分析技術，綜合各方面嘅證據，然後將佢 package，將佢整合，去幫翻所有運動員。去到呢度，大家有冇咩特別問題咧？好，咁想問下咧，高台跳落嚟個檢查咧，可以有自己點樣嘅問得非常好啊！咁其實如果我哋從科研嘅角度啦，我哋話係臨床咧，我哋會有一個 observer 喺前方，可以係observe 究竟佢落地嗰一刻有冇一個突然間向內轉啦，向內移啦。咁譬如肉眼咧都可以監察到。如果你會量化嘅話，可以喺前面 set 一個camera。然後咧將佢錄像，跟住就睇下佢可以計算翻佢向內嘅一個 travel 一個距離咁。咁如果自身做嘅話，好簡單，可以用我哋而家譬如康文署咧好多嘅健身房啦、運動房咧有鏡嘅，咁鏡同鏡中間有條 level 喺條線，你可以對正落地嘅時候睇一個膝頭哥會唔會係偏離咗條中線。
如果係嘅話，咁好有可能就已經係啱啱我所講嘅一啲問題。頭先你啱啱講緊話，如果曾經斷過十字韌帶嘅朋友咧，10至15年，佢都比較快啲退化。咁有朋友都係斷過嘅。咁想問下咧，佢日後即係好翻之後咧，佢日後有咩方法，即係減緩咗個情況出現啊？嗱，暫時咧科研只可以咧話，原來做前十字韌帶同埋膝關節退化性關節炎咧有一個關係喺度。但係我哋唔知個因果關係，即係我哋唔知究竟點解佢會導致到退化性關節炎。但係如果我哋以普通對退化性關節炎嘅認識咧，我哋保持運動啦，一個好好嘅方法咧可以避免嘅。咁所以我都會提醒你個朋友啦，保持運動，身心健康，咁亦都係好好嘅方法。